桃園溫德姆至尊豪庭溫泉酒店啊。咁而呢個溫泉咧，其實非常之大嘅，有139個戶外同埋室內池。放心，我哋包咗大家咧無限次咁樣浸㗎嚇，去到敦煌嘅，咁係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啦，鳴沙山月牙泉啊，咁我哋亦都會包咗大家由鳴沙山騎駱駝去到月牙泉嘅。Hello， 歡迎收睇開箱旅行團，我係大家嘅領隊 Brian， 我係大家領隊 Kate。Hello， Kate， 我哋嚟緊又到新年咯噃，係啦，咁啊新年咧又係時候要諗下去邊度玩啦，咁啊梗係去中國過年，我哋需要食得好啲啦，住得好啲啦，係咪啊？係啦，咁啊通常我哋仲要咩着新衫啊咁樣，我哋好多唔同嘅習俗噶嘛。咁啊我哋今次咧特別要介紹嘅就係我哋年初一出發呢個江南嘅行程啊。希望我哋永安嘅貴賓咧可以喜聚江南，過一個最地道嘅江南新年嘅喎。所以咧我哋呢個行程咧會帶大家啦，直飛由香港飛到去上海啦。咁我哋除咗會有一個宮廷盛宴之外咧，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下江南最出名嘅。江南最出名一定係佢哋嘅庭園啦，佢哋嘅水鄉風情啦。咁啊，所以我哋行程咧會帶大家去到呢個叫做同里古鎮啊。呢個同里古鎮咧係國家5A 級嘅旅遊景區嚟嘅喎。咁啊，除咗江南喺蘇州最出名呢啲水鄉之外咧，江南嘅呢個蘇州嘅花園都非常之出名嘅喎。係啊，咁所以我哋亦都會喺蘇州咧同大家去到留園嘅。咁留園咧以中國嘅特色建築啦，再加上比較豐富嘅庭園同埋奇石咧，映襯山水之下咧，係非常之舒服休閒嘅地方嚟㗎。我哋講開好舒服啦，咁我哋呢個行程咧都會去到無錫咧，都帶大家去一個感受一個充滿禪意、非常之舒服嘅地方，一個叫做禪意小鎮——拈花灣小鎮。咁啊，影相打卡到靚，又有行街嘅地方，係啦，又有修佛嘅地方，係啦，咁啊好寧靜嘅一個環境。咁啊，除此之外啦，我哋離開咗無錫之後咧，我哋會去到一個叫嘉善嘅城市，係啦，咁啊，我哋頭先講過啦，我哋呢個行程嘅主題啦，宮廷盛宴啊嘛，所以咧我哋會去到嘉善嘅時候咧，我哋會入住雲蘭灣雲景四季酒店。呢間酒店係一間叫做沉浸式戲劇主題酒店啊。咁啊，佢每個房間咧都混合咗呢個叫做昆曲啦、粵劇啦、京劇啦同埋皮影戲4大戲劇元素喺入邊嘅。咁啊，另外我哋喺入邊咧，我哋亦都會有溫泉俾大家浸啦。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會喺呢間酒店咧，我哋會享用一個宮廷盛宴嘅喎，K。係啊，呢個宮廷盛宴咧，我哋仲特意安排大家咧會坐 VIP 席嘅。咁啊，跟住咧，我哋行程咧會去到一個城市叫做肇慶啊。肇慶最出名唔使講啦，一定係肇慶酒啦，係啦。咁所以我哋行程咧都會帶大家去到中國黃酒博物館啊，去了解一下呢一個我哋喺中國菜入邊成日都需要落到嘅一個料酒啦，係啦。咁啊，去了解下佢背後嘅歷史、佢嘅發展。咁我哋會去睇一睇呢個博物館啦。同時間咧，我哋去到肇慶咧，我哋仲會去睇一睇魯迅故里啦。咁我哋去嗰度咧感受一下文化嘅氣息，咁啊同埋呢個水鄉嘅風貌。係啊，咁啊睇完啲歷史咧，其實我哋都會去睇下啲古鎮水鄉啦。咁我哋會同大家去肇慶4大古鎮之一嘅安昌古鎮嘅，裡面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食嘅喎，例如安昌臘腸啦，甚至扯白糖呢啲好出名嘅小食都會有嘅。咁而我哋今次亦都會有個體驗俾大家，就係一齊學習下整呢個扯白糖啊！咁可以展現下大家嘅功架，亦都可以學習下傳統小食點樣去製造嘅。係啦，咁啊又係一個叫做大人小朋友都啱玩嘅活動啦。咁啊當然啦，我哋行程亦都會去到大城市上海喎。係啦，咁啊上海要感受上海嘅氣氛，最好就一定係去黃浦江外灘啦，係咪先？係啦，咁所以我哋行程咧都會帶大家去到南京路步行街啊。咁啊，我哋可以喺嗰度咧睇到啲萬國建築群啦，跟住可以欣賞呢個外灘嘅夜景，都非常之璀璨，好靚嘅喎。你會見到一啲老字號嘅百貨公司喺嗰度啦，亦都會見到一啲現代而家好受歡迎嘅鋪頭，好似嗰個 Pop Mart 嘅全球旗艦店咧，都係位處於呢個叫做南京路步行街嘅喎。係啊，咁我哋行程咁豐富，咁當然都會住下唔同嘅城市啦，蘇州、無錫、肇慶、上海，我哋都會住翻啲國際品牌5鑽嘅酒店嘅。係啦，咁啊住得好，當然食都好啦。咁我哋行程除咗有嗰個宮廷盛宴之外咧，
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江南風味菜啊，好似一啲太湖風味啊，另外一啲肇慶嘅臘味宴啊，我哋行程咧都會安排到。咁啊，等我哋咁多位貴賓咧都可以感受一下江南菜嘅特色。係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更多呢一個咁精彩嘅行程，就掃以下 QR code。好啦 ，K 咋咁啊喺凍冰冰嘅新年期間咧，最好梗係做啲暖粒粒嘅活動啦。浸温泉應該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喎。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咧都會同大家特別介紹啦，我哋張家界嘅一個新行程啊，張家界熱市温泉5天嘅直航之旅嘅噃。係啊，我哋今次行程咧會選錯國泰航空，由香港直飛長沙，大約個半鐘就會到，非常之方便啦嚇。咁入咗去到長沙之後咧，我哋就會去鄰近嘅城市熱市啦。我哋會安排大家咧住翻呢一個桃園溫德姆至尊豪庭溫泉酒店啊。咁而呢個溫泉咧其實非常之大嘅，有139個戶外同埋室內池。放心，我哋包咗大家咧無限次咁樣浸㗎嚇。咁啊，享受完溫泉之後咧，當然我哋都要享受下湖南省張家界嘅美景啦。咁我哋行程咧會帶大家去到黃石寨景區。咁啊，黃石寨景區咧就位處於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入邊。呢個地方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石峰啦、石柱啦，同埋咧有好浩瀚嘅楓林啦，一個非常之壯觀嘅景色嚟㗎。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去到天子山風景區㗎。咁我哋喺呢個大嘅景區咧，我哋會包含咗電瓶車啦、索道啦，同埋呢個白龍天梯去遊覽嘅喎。咁而喺呢一度阿里路亞山咧，即係阿凡達嘅拍攝地咧，我哋仲好貼心咁樣安排咗航拍嘅。係啊，咁啊張家界入邊咧好多世界之最啦，好似我哋頭先講過嘅白龍天梯啦。呢個白龍天梯咧有世界3大之最嘅，係啦。咁啊世界最快嘅雙層電梯啦，最高嘅全外露嘅呢個觀光電梯啦，同埋載客量最大嘅一個雙層電梯咁樣嘅。咁啊除咗呢個天子山有世界之最之外咧，另外一個景點天門山都有個世界之最，全世界最長嘅高山索道。所以我哋會帶大家乘搭呢架高山索道去到天門山呢個景點。天門山最出名有幾樣嘢嘅。第一個佢嘅玻璃棧道，佢嘅玻璃棧道我哋會包咗個鞋套帶大家去穿越呢條玻璃棧道啦，好似懸浮喺半空步行呢座山丘咁樣嘅。咁啊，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天門山嘅一個地標啊，天門洞，亦都係一個世界之最，世界最高海拔嘅天然穿山溶洞啊。咁啊，到時咧大家去到天門洞嗰度咧，會見到咧有999級樓梯，大家都可以喺嗰999級樓梯嗰度咧打下卡、影下相，係啦。咁但係放心，我哋唔使行嗰999級樓梯嘅，係啦，因為咧我哋已經包埋佢旁邊嘅扶手電梯，大家影完相就可以舒舒服服坐住扶手電梯落翻山㗎啦，係啦。咁啊，跟住除咗我哋呢個叫做張家界嘅行程之外咧，因為我哋行程咧，我哋係坐飛機往來呢個長沙同埋香港啊，咁啊變相咧我哋同可能以往一啲坐高鐵去張家界嘅行程咧會有啲唔同啦。我哋呢個行程咧會多咗湖南省嘅省會城市，呢個叫做長沙市，係啦。咁啊長沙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熱鬧嘅地方嚟嘅，咁啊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食啦，當中最出名係嗰啲咩紅糖糍粑啊，佢哋嘅臭豆腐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安排大家咧去到長沙嗰度咧行一行佢哋最熱鬧嘅地方，個黃興路步行街，同埋最多嘢食咧就係波子街，所以我哋都會俾我哋嘅貴賓啦喺嗰度感受一下。咁啊跟住除此之外啦，我哋喺長沙咧，我哋亦都會去參觀一個叫做骨子洲嘅地方，島上邊啦有一個好大型嘅毛主席頭像啦，氣概不凡，同埋島上邊嘅景色非常之優美啦，所以亦都被稱為中國第一洲嘅。咁呢個行程咧絕對係非常之豐富嘅。咁行程裡面我哋會係包括咗可以住到溫泉酒店啦，而且我哋會入住2晚武陵園嘅。係啦，咁啊，所以呢個行程住得好，又有得浸溫泉，又多風景睇，咁精彩，又想過一個暖粒粒嘅新年，大家就掃以下 QR code。咁我哋頭先一路都係講緊啦，我哋都係叫做華東地區啦、湖南地區啦，都係一啲比較我哋漢族人嘅新年啊，係啦。咁啊，但係我哋
可以過一個再特別少少嘅新年喎，係啦，我哋今次會同大家推介咧就係去到塞外嘅，係啦，感受一下少數民族嘅新年。我哋咧會有個絲綢之路新疆甘肅嘅8天行程嘅喎。我哋呢個行程咧，我哋會由香港啦坐國泰航空啦直飛去到烏魯木齊嘅喎。咁啊去到烏魯木齊啦，我哋會參觀下當地嘅世界自然遺產天山天池啦，係啦，咁啊睇下呢個自然嘅風景。咁啊跟住咧，我哋亦都會去到吐魯番呢個歷史名城啊，係啦，咁啊吐魯番咧，可能我哋好多香港嘅朋友咧睇書睇過，睇電影睇過，睇劇集睇過。點解咧？因為吐魯番就係《西遊記》火焰山嘅所在地。咁我哋會睇到呢個紅山岩構造嘅一個叫做磚紅色嘅山脈啦，再加上嗰度係中國最熱嘅地方，係啦。咁我哋會睇到一個比平時我哋見到嘅山山水水比較唔同嘅一個景色。咁啊，吐魯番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叫做堪兒井啊，係啦，呢個名可能大家聽落咧未必聽過未必識得嘅，係啦，堪兒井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個地下水道嚟嘅。佢哋以前嘅古人要諗到點樣可以灌溉佢哋嘅農地咧，咁所以佢哋咧就借助呢個地下水道，由天山嗰度一路挖佢哋嘅地下水道，去到呢個吐魯番嗰度，咁去灌溉佢哋嘅田地啦，咁樣。咁啊，大家到時可以入到去嗰度咧，了解一下我哋古人嘅智慧嘅喎。咁而另一個大城市咧，我哋會同大家去到敦煌嘅，咁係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啦，鳴沙山月牙泉啊。咁喺裏面咧，大家完全可以感受翻當時絲綢之路嘅代步工具騎駱駝啊。咁我哋亦都會包咗大家由鳴沙山騎駱駝去到月牙泉嘅。請放心，我哋亦都好貼心咁樣包咗大家嗰個鞋套㗎，咁就唔會整污糟自己對鞋嘅。係啦，咁啊感受完熱情的沙漠之後咧，咁我哋咧去到敦煌，仲有另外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景點，呢個世界文化遺產莫高窟啦。咁我哋會保證咧大家參觀8個嘅洞窟啦，咁樣。咁啊呢度咧係由呢個魏晉時期啦，去到唐朝時期嘅一啲壁畫啦、彩塑像啦，咁啊係而家世界上保存得最完整、規模最大嘅一個叫做古代佛教畫廊嚟嘅，係啦，咁啊，所以咧非常之精彩。咁啊，除咗呢個莫高窟睇呢啲洞窟之外咧，我哋會去到呢個莫高窟嘅數字展示中心，係啦，咁啊入邊咧我哋會睇一場電影嘅，呢個叫做千年莫高，同埋一個叫做環莫電影夢幻佛宮，咁啊就等大家咧可以了解更多博大精深嘅佛教藝術家。咁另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咧，我哋會同大家去到嘉峪關城樓啊。咁呢個嘉峪關咧，亦都有天下第一雄關嘅稱譽啦，亦都係明代萬里長城西域嘅起點啊。咁我哋會由遠觀慢慢行到近觀，同埋我哋亦都會包埋大家登城樓，由上邊俯瞰翻塞外內嘅景色嘅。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落到去張掖呢個城市。張掖最出名咧就係睇呢個丹霞地貌啊，係啦。咁啊，丹霞地貌咧就係一啲紅色、黃色嘅小沙丘啊咁樣嘅，係啦。咁我哋會喺嗰度近距離去睇到呢啲丹霞地貌嘅風景嘅喎。咁啊，跟住咧，我哋亦都會特別安排咗啦，大家由張掖咧會乘坐內陸機飛去呢個烏魯木齊嘅，只需要個零鐘頭。咁去到烏魯木齊咧，咁當然要同大家感受下最熱鬧嘅地方啦，就係國際大巴扎啊嚇！巴扎咧係嚟自於波斯語，等於市集嘅意思嘅。咁裡面買嘅嘢咧都好多㗎喎。咁如果你中意民族特色色彩嘅衣服，食下嘢好多。堅果嘅嘅鋪頭，甚至咧你想揾一啲手工藝品咧都非常之多㗎嚇，咁絕對係可以感受到多元文化啦同埋民族色彩嘅地方。嗱，咁啊呢個行程啦，我哋除咗會有呢啲歷史建築去了解，有呢啲自然景觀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安排好多唔同嘅新疆特色菜式俾大家啦，好似烤全羊啊，跟住另外我哋會有新疆嘅拌麵啦、大盤雞等等嘅菜式咧，咁啊等大家可以喺過年期間可以享受一下新疆嘅特色菜式嘅喎，係啦，咁啊呢個咁精彩嘅行程，大家就掃以下 QR code 了解更多啦。有咁精彩嘅行程，當然有精彩嘅優惠啦。咁啊，大家可以留意熒光幕上邊嘅推廣碼，只要輸入推廣碼喺 Apps 網站或者去到我哋分行熱線中心報名就可以㗎啦。最緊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最緊要係撳埋個鐘仔，優惠優先睇。廣東省短線彩蛋優惠，江門新春辦年貨，純玩2天團。
暢遊江門熱門年貨地白沙海味市場、中國花木之鄉西江花海長廊，品嚐翅湯煲大花膠、位上加紅燒琉璃石岐乳鴿宴、雅冠古法荔枝柴燒鵝宴，每圍1隻燒鵝加半隻古法炆鵝，任吃5棟牛肉火鍋，任食鮮切嫩牛肉加任食香口肥牛，保證入住洲際酒店旗下品牌江門智選假日酒店，唔想錯過，立即報名。